呢個星期咧，我覺得我哋 dive into 一個好大嘅 unknown 就係 aging 啦。我覺得好少人係 plan 第三個階段啊，點樣老係咪？Thanks to social media，好似我哋都睇到好多老啲嘅，可能60歲、70歲，佢哋先 start 佢哋嘅strength training journey。嗰陣時運動都 never too late 㗎。係啊，可能我後生嘅時候我唔識分配時間，好多嘢你係衝，好似50歲落嚟而家咁嘅樣。我哋知道個 priority 嗰個 health 係 number one，但 of course 我哋 still 有我哋嘅 career 同我哋嘅 family。大家好，我係二妹，我係丁丁。Welcome to 我哋嘅 SBF50 Podcast。So 我哋兩個好朋友每個星期都 discuss 我哋嘅 stories, passion and future。So 每個禮拜咧，我哋都有一啲 topic 係 into the unknown 嘅。因為我哋50歲啦，係咪？咁我哋都已經係第19集啦。今日係已經係19集啦。係啊，都已經講咗好多唔同嘅 topic 啦。係啦。So 今個星期我哋傾啲乜嘢 topic 咧？呢個星期咧，我覺得我哋 dive into一個好大嘅 unknown 就係 aging 啦。因為咧，我覺得好似我讀過一本書咧，喺度講我哋人生咧，其實係分咗一個3個階段嘅。好似我哋 BB 仔出世嘅時候啦，到讀書啦，然後即係讀書做工咁啦，然後做工開始咧就做結婚生仔啊，咁樣做媽媽嗰啲咁嘅樣，第二個啦。咁第3個階段咧就係我哋而家嘅階段啦，而家到某一個拜拜階段啦，都係3個階段嘅。所以第一個階段咧，我覺得我哋大家做父母嘅咧，如果有仔女咧，都會 plan 好犀利嘅。讀咩書啦，讀唐人書啊，咩啊，我哋都會做嗰樣嘢，會 plan 啊，幫佢儲錢啊，啲唔三唔四嘅。第二個階段係同第一個階段息息相關嘅咯，因為如果你知道你愛讀咩書咁樣，你就要 plan 你 career 咯，做咩工啊，嫁咩人啊，呢個老公好唔好啊，即係我哋有做嗰啲嘢嘅。但係其實我覺得好少人係 plan 第3個階段啊，點樣老係咪？點樣退休啊？點個樣？其實冇人 plan 噶嘛，係順其自然咁咯，行到咁度就咁嘅樣咯。係咯，係咪？然後好似我哋睇翻我哋嘅父母，我哋都唔可以用佢哋嘅 life as 我哋嘅 example，因為個可以跟佢嚟 plan 個世界已經唔同咗，個 planning 都係唔同咗。係，所以我覺得仲有一個 unknown，我哋今日要講嘅就係 aging 啦。其實係真係一個好大嘅 unknown 嚟嘅。咁你覺得呢個 unknown 喺邊度跌高開始咧？我覺得maybe 我可以講 about health 先，因為我覺得本來咧我都係好似冇咩理嘅，但係之前我哋有講我哋嗰啲 menopause 啊啲咁樣嘅嘢，好多 symptom，then 就好似逼到我諗 about 呢樣嘢，好似我哋老咗，我哋好似聽到好多老啲嘅人啊，好容易跌倒啊，跌斷骨啊，所以就開始研究，同埋覺得我哋一定要做一啲嘢咗，so that我哋唔會咁嘅樣嚟老得conscious 啲，即係知道我哋點樣都要健康啲，因為我哋嘅仔女唔多嘛，我哋 compare to 我哋係我哋嗰代可能即係我哋阿媽阿爸嗰代可能7、8個，跟住我哋呢代3、4個，跟住到我哋就1、2個咁樣，一個兩個係，所以其實真係唔可以靠仔女嘅，你真係唔可以靠佢咁樣，你唯有靠邊個？靠自己咯，係啊，所以係咯，我覺得嗰個健康真係排第一啦，因為我哋可以講 second point 陣間，但係我覺得嗰個健康點樣講啊 ，encompass everything，因為係如果你有錢，你冇健康，咁你老嚟你都係。都係好辛苦嘅啫。嗰個 quality of life 係，因為 living longer 唔代表 living healthy 啊。correct，即係其實我都有睇過個報告咧，就係我哋嘅 living 嘅 lifespan 其實長咗嘅，好多人都老咗，即係以前可能60幾歲、70幾歲 average 死嘅 age 係咁嘅樣，而家係長咗嘅，但係嗰個壽命長咗唔代表個健康。長咗嘅，我睇過 article Malaysia 啦，係咪係 average spend 9年啦 ，the last 9 years in sickness 啊 ？Yes，imagine 係估你嘅 financial 係 priority number one，都係可以，但係估好似你咁講，個 last 9年，你係好有，你可以有錢去 hospital 俾whatever treatment，but
你嗰個 quality of life 點啊？你又唔可以旅行，你又唔可以同朋友飲茶吹水，你又唔可以探你個仔女，係咪？係啊，即係依個都仲係 OK。如果嗰啲真係病到喺床度嗰啲點樣？仲要人哋照顧咁樣，係啊，啱。So I think for the last， 我哋而家講嗰個 unknown 係真係，其實我哋而家做咩都好，都唔知有唔有用，但係好過冇做啦。啱，係咪？係。所以我哋都做好多嘢啦。我哋再 look through 我哋嘅 diet 我哋嘅 exercise program 係因為尤其是健康係真係好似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好似我嗰代我嫲嗰啲老人家嗰代係咪？佢哋成日講最緊要冇跌到，一跌到就罩忌噶啦咁樣樣。其實真係真咯。因為你一跌到嘅時候，因為我哋好多人嘅骨啊好脆啊，尤其是我哋女人過咗更年期係咪？其實我哋好多人都有骨脆咗，所以到你一跌到你一又 fracture 有事嗰時係咪？到你喐唔到嗰陣時咧係咪？其實你身邊全部嘢都 affect 得咗，可能你唔可以同朋友飲茶咗，你又唔可以同你嘅屋企人飲早茶咗，所以你好多嘢 affect 得嘅時候咧，你個心情就有問題嘅時候，你就冇嗰個意志力去再然後好似老人家咁樣講嘅時候咧，我哋就覺得嗰個 statement 或者嗰個 advice 就係咁咯。係，但係做啲乜嘢冇？原來老咗你個骨好脆嘅。但係咪真嘅咧？係，即係冇人去真係 question 去做啲嘢啊。so 係想講就係最緊要冇跌到啊。so 大多數人做嘅嘢係咩？個廁所擠多啲嗰啲 anti slip mat 啊，好似放 railing 拖鞋啊。其實呢啲係已經太遲咗嘛。已經太遲咗。so before 我哋到嗰個 stage，好似而家咁，我哋就應該做多啲運動。重嘅嘢嚟整我哋嘅骨 strong 啲咁樣，所以到嗰陣時唔係唔做，都係要着白色拖鞋，都係要整 railing。但係你可能跌到嘅時候，你嘅機會跌斷腳定係跌，或者你個手有力你頂到係咪？所以呢啲嘢就要而家開始，因為如果唔係嗰陣時就試下啦。係咯。所以其實我覺得好多人都會包括我included。我會覺得，我有力嘛？我做咩冇力？Until 我好似真係一啲 exercise，好似 in the beginning，之前 MCO 都好多人跟嗰啲YouTube video 嚟做 exercise，好似好簡單嘅 plank 或者 wall sit 你覺得做到嘛？但係你做嘅時候，你真係哇！你真係頂唔順嘅，係嗰個力真係唔同嘅。同埋而家我覺得我哋仲係健康緊啊。我哋諗唔到嗰陣時嘅時候會點嘅樣啊。啱，係咪？因為我哋而家講真50歲，講真唔差係咪？而家就係得嘅。所以你簡直係想像唔到60歲、70歲嗰陣時，可能你咁冇力水到點嘅樣啊？係咯，係咪？係咯。然後都 thanks to social media，好似我哋都睇到好多老啲嘅，可能60歲、70歲，佢哋先 start 佢哋嘅strength training journey。嗰陣時運動都 never too late 㗎。係啊，都 OK 啊，所以我哋都好 inspire by 嗰啲㗎。係你咁老嗰啲都可以做嘅咩？我哋所以我覺得如果而家有咗嗰個知識，就而家開始咯。咁做住嚟嗰陣時冇咁辛苦咯，係咪？都 health 咯係一樣嘢咯。咁我覺得我哋大家最 prepare 嘅嘢啦，就係錢咯。係因為你一講退休係咪？個人就諗到夠唔夠錢退休啊？其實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個重要嘅點，但係都係其次啦。係，因為我覺得錢永遠唔夠咧，我哋會講。但係其實個錢夠唔夠都係你嘅 lifestyle 係點樣？啱，睇餸食飯咯。啱，係。你有咁多錢，你咪用咁多咯；你冇咁多錢，你咪用咁多咯。其實都得噶嘛。係都得嘅，所以我覺得係一個 balance 啦。係一個 balance。總之又係有saving 仔女嗰度有諗清楚。其實講真，有時仔女嗰度我都 is true。其實好似我哋咁樣，我哋父母都唔會儲錢俾我哋嘛。我哋都唔係嗰啲家庭嘛。係啊，係咪？我想講個 difference 係 when 我個女細啲嘅時候，我都會覺得好似我要 prepare 到好犀利啊。但係 after a while，我覺得個 life 係咁樣 go on 啊。So 你 do your best， 其實佢個 learning 都係遲啲都係靠自己咗。係咯，反而可能佢自己要自己揾翻嚟會好啲。係咯，數錢咯。咁 of course 我諗我哋做工我哋都有退休金等我哋都會諗下儲錢買呢啲買嗰啲嚟以後啦。反而錢嗰啲咧，我就覺得大多數人都知道係做咩噶啦，係健康嗰方面咯。我覺得反而少 prepare for 老咗嘅時候咁。
仲有咩你覺得有 prepare 嘅咧？嗰日咧，我嘅老公同我講一啲嘢好 interesting 嘅，佢講未必我retirement 嘅時候，我做一啲好似一個細嘅檔仔，好似我賣我中意食嘅嘢啲咁樣嘅嘢。我講哇，你退休仲要做咁勁嘅嘢？佢講冇啊，我好悠閒咁樣做。So 我唔知道，可能我係會咁樣諗，但係我又冇 plan 到咁犀利喎。係咯，我都係冇咁 plan，因為我覺得我冇諗過以後退休嗰個 lifestyle 係點嘅樣啦，係咪？即係我講真，我最驚同埋最緊張就係健康啦，so far。所以我覺得如果嗰兩樣嘢有咗嘅時候，你嗰陣時你再做咩都仲得啊。啱，就算真係我哋愛start多個生意啦，咁樣我哋都仲得，因為我哋有嗰個健康去做乜嘢嘛。係咯，係咪？係。So 嗰個健康真係排第一咯，真係好似好多時，即係我係自己講我覺得我爸嘅健康真係呢幾年真係比較退化咗啦，所以可以好多時我覺得佢係有心無力咯。係佢個 mind 其實仲係好 sharp 嘛，佢仲好想做好多嘢，但係你冇嗰個力嘅時候，你冇嗰個健康，你就算去旅行都，我哋都要就住，可能去啲冇行咁多㗎，坐車多啲嗰啲咁嘅樣嘅呀。所以到目前為止，我都覺得係我而家係最 conscious 嘅係真係健康，所以嗰陣時嚟到咩，我哋都可以。係啊，你真係講得好啱啊。So 因為我哋嘅人第一集我哋都有講啦，我哋都係無端端可能想好做啲唔同嘅嘢咁樣。係。So 我哋都好多interest 嗰啲咁樣嘅嘢，所以嗰個底係打得好嘅，就係健康咯。係咯。So 係嗰陣時我哋做啲咩 project， 好似你咁講，開多個生意或者嗰陣時做咩都好啦，你都一定要有嗰個力水。如果唔係做兩嘢就好攰咁樣。講真啦，唔通真係坐喺度成日睇戲咩？我覺得我哋如果到嗰個田地都冇辦法啦。如果上天係咁樣安排，係咪？係。但係係咯。但我覺得雖然我哋係冇 planning， 但係我覺得我哋 plan 呢樣嘢係因為我覺得我哋都係唔係愛停落嚟嘅人。So 可能係如果你一停落嚟，就覺得慢慢嚟啦咁樣。我覺得仲有一樣嘢係因為我身邊我屋企個老得唔係好健康啊。所以我覺得我成日都會懷疑，成日都喺度諗，點解老咗一定要咁嘅樣啊？好似 I mean 我個姑姐啦，我有幾個伯嗰啲，你一老咗到一個年紀係咪就開始唔行得啊？開始咁，跟住最尾都要去療養院度路咁樣。所以唔係講療養院唔好，但係我嗰陣時我就成日諗，做咩老咗一定？做咩你哋嗰個 journey 係咪一定咁？係咪咁嘅樣嘅？係咪？其實而家你好多療養院係好好嘅，佢會照顧到你，但係我覺得點解會咁嘅樣咧？等我就所以我覺得我對健康呢樣嘢我就好particular咗。係咪？因為我唔係唔想去療養院都 OK，因為我哋得粒仔女咁以後呢樣，但係我唔想唔行得。Yes， 係我唔想好似靠人哋照顧我想自己安排翻自己嘅生活咁嘅樣。係咯。我覺得呢一個諗法都係因為我覺得我老咗，可能我後生嘅時候我唔識分配時間，好多嘢你係衝。但係我會覺得好似50歲落嚟而家咁嘅樣。我哋知道個 priority 嗰個 health 係 number one，但 of course 我哋 still 有我哋嘅 career 同我哋嘅 family。So 嗰個productivity 可能比之前 in a way balance 啲好啲啦。So 我覺得嗰個 planning 可能 for 我啦，我覺得我想有呢個 balance until the end。not just resting 我嘅意思。So 你有做嘢，你有 active，but 你都有proper rest or 我哋做一啲我哋中意做嘅嘢，有嗰個力水嚟去做啊。啱，仲想貢獻啊！係，總之仲想貢獻啦，都貢獻啲咩又唔知，咪係仲想貢獻啦。係啊，so 依個就係咁講到依度，咁你有諗過你又點樣 plan 你嘅身後事有冇咧？我冇諗過，我都冇諗過呢啲。我覺得可能仲係後生啦，我哋係咪？我覺得
I mean 講身後事嗰啲，我覺得最多係其實我哋兩個都幾容易啦。係，我都冇扮燈嘅呢啲嘢，但係同埋我哋得一條女一條仔啫嘛。嗯，所以咩都係歸佢噶啦，係咪？係咯，係咪？同埋個老公咁樣啦，嗰陣時睇下邊個拜拜先咁樣，其實都幾容易啦。我哋都冇咩好煩啦，呢樣嘢。呢啲冇咩好煩，又唔係好多大生意、大家產嗰啲咁樣，都幾 straightforward 啦。係嗰啲 straightforward。所以我覺得除咗健康，仲有咩 aspect？我覺得我哋會 plan 嘅咧。好似你講嗰個貢獻，你係有乜嘢諗法？邊一種貢獻咧？我好想回報翻社會咁啊！但係我又真係唔知，因為可能一時人嚟講回報翻社會係一個好大件事，但係我又唔係咁大，我又唔係咁大志咁樣嘅樣啊，係咪？所以我覺得我哋都有傾過呢樣嘢。我真係想可以為社會貢獻翻咁樣我唔知咁，我唔係想搞政治啊，唔係想參選啊，唔係想嗰啲啦。我都諗緊可能我有啲優點嘅嘢，可能係教下人啊，教書嗰啲，我唔知道。我有諗過想做一啲咁嘅樣嘅嘢。其實好似嗰排我想同你講，我想開一個 park 係俾嗰啲野貓嘅，係所以嗰樣嘢我都仲係好想做嘅，只不過呢排又忙緊第二啲嘢咁，但係嗰個 proposal 仲喺度嘅，想整一個 park 係俾嗰啲野貓啊，我哋可能幫佢打咗針啊，同埋剪咗佢唔會生得更多野貓咁樣嘅樣，可以一個好好地一個地方，可能。真係我做嗰樣嘢，如果貓做得好，做埋俾狗咁樣，好似起碼喺個社會就有少少貢獻，想做啲咁嘅樣嘢。係咯。So 你嗰個貓個 part，我都有聽到啦。So 但係咧，我覺得我冇 planning，我都係而家好似 off the mind 咁樣諗到，因為我覺得好似個 part 你都要好似 a manager，我覺得好似好攰咁嘅樣。So 我係諗到我個貢獻係 just 係出翻嚟社會做工，唔係出翻啲力咁嘅樣咯。So for example，我覺得我細個嘅時候我有入成張 ambulance，所以我有識一啲好似 basic 嘅 CPR CPR、first aid 咁樣嘅嘢，同埋我係唔驚血嘅。我覺得好多人係驚血嘅，所以其實我係唔介意。咁 of course 呢個都係 based on health 啦，係估我仲係 healthy 嘅，我唔介意去。一啲 organisation 係好似 help with I don't know some care wound care 其實呢樣嘢如果你咁講，我諗翻起，其實我仲有一樣嘢好想做嘅咧，我係想去 volunteer hospice。yes 呢樣嘢我又好想做下嘅，因為其實我幾個姑姐啊，同埋唔係阿叔啊嗰啲叔伯即係到佢哋最last stage of 佢哋 life 嗰陣時，其實 hospice 都有好幫到佢哋啊。其實我真係覺得佢哋好偉大啊，真係好偉大。頂嗰啲人真係非常之有愛心啦，又有 patient 啦。頂佢哋唔係淨係顧嗰個病人啊，其實佢哋顧埋家人嘅啫冇。佢會覺得，因為其實照顧一個病人做 caregiver 係好難噶嘛，所以你嘅心情啊啲，佢哋都會。唔係命多埋你，真係會顧及埋你嘅心情，你覺得點啊？好 holistic 好 holistic 嘅，唔係淨係你個病人，因為可能個病人到最終期嗰陣時，佢都唔可以救唔到啦。但係你話俾佢點樣舒服嘛？咁但係照顧依個病人，依個人都係個 emotion 咯，都係好 stress 噶嘛。而咪即係你對住一個人，淨係喺度已經係，所以佢真係會理埋你嘅 emotion 咯。所以我覺得依份工係真係。非常之好有貢獻。係，其實咧咁啱，我今朝都有睇到一個 video 係響新加坡。So 呢一個人係lady 嚟嘅，佢以前好似係做 pharmacist or something，then 佢好後生，佢就 retire 咗，佢就開一個 service 就係好似你 rent 去陪嗰個老人家，我覺得都好 meaningful，所以好似係 charge by the hour， 其實佢個 charge 唔會好貴，係 more of 好似 let's say 個老人家去愛去 shopping 或者去 grocery shopping， 一個人陪一個人同佢傾偈，whatever 個老人家愛做啦，可能係行 park，所以我都覺得幾 meaningful 啊。都可以，係都可以諗，係咪？都可以諗下，係啦，咁又唔使到 hospice 咁慘嗰啲人，係咪？因為其實我又驚，我又都有諗過，我個 emotion 我唔可以 manage 咁樣，所以我覺得可能我要到老啲，係咪？我比較
扮係 manage 自己 emotion 先做呢樣嘢係咪？因為而家仲係喊苦喊忽咁樣，大佬你suppose去幫人哋，你喺度喊苦喊忽咁啊點好係咪？未必嗰樣嘢都得係咪？係啊，我哋又好中意同老人家講嘢嘅咧。So 講到咁，我覺得其實我哋都幾簡單啦。So 總之我哋照顧我哋嘅 health，我哋有financial independence and stability。So the last thing is 我哋做我哋中意做嘅嘢，which 包括埋我哋都想貢獻翻 to the society 啦。係。So 唔知道大家第啲仲有啲乜嘢，可能有啲夢想啊，路嚟先想做啊，都可以俾我哋知道噶。俾我知下。所以講到咁樣咧，就10、10、9、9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